就係阿整個包入啦。而家咧，我就將呢啲咧擺落去澱粉嘅。而家我就加啲泥落去入邊度。而家咧就攞呢啲嘢嚟喺個泥中間嗰度得個窿仔。而家咧就攞呢棵植物落去個窿。就再加啲泥，就攞呢個手撥啲泥咯。跟住加啲白色植體喺面，就攞呢個啲嘢啲攞去嗰啲泥。如果有呢啲咧，啲泥土咧就夾走佢呢個平層，跟住就加水。